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Bowie 嘅思想空間。我睇翻呢對上一條片應該差唔多已經有成4個月前啦。咁啊，即係唔拍開嗰排呢，就的唔起心肝去拍片嘅。亦都唔知點解呢，人呢去到差唔多40歲之後呢，就冇乜嘢想分享嘅，即係反而多咗自己同自己相處嘅時間多咗啦。雖然平時做嘢啊，同人 social 啊，同人哋溝通嘅時候呢，個人係好似好正常咁，但係其實嗰個入邊呢，有個好大嘅轉變啦。咁其實呢樣嘢就可能淨係自己先知嘅，人哋睇係覺得唔覺嘅。咁今日嗰個話題呢，就係想講大概40歲後，好多人或者我自己呢，就發覺到自己有啲轉變。咁未必一定係40歲嘅，因為我見到啲朋友大概係40、50歲啊，或者係更早呢，可能佢自己都有少少呢啲咁嘅轉變，只不過係佢自己唔係好察覺咁解。咁好耐冇拍片呢，亦都係部分原因，亦都係因為咁樣樣嘅。因為轉頭可以講解下啦，即係分享下就係話點解唔係咁多嘢想同人分享啊，比較多時間同自己相處啊咁樣樣。開頭我都唔係好知點解嘅，咁但係慢慢了解呢，就哇覺得係喎咁樣樣。咁先講下啦，即係我哋成日研究啲動物啊，呢隻動物個特性係乜嘢嘢，嚟自咩地方，中意食乜嘢嘢，我哋應該點樣養啲動物？咁我哋都好中意做呢樣嘢噶嘛。始終我嘅工作啦，同埋本身自己個興趣都係有少少呢樣嘢嘅。咁但係我又發現一樣嘢就係話，我哋人類呢，用咗咁多時間去了解動物啊，了解大自然啊，了解身邊嘅一切嘅時候呢，我發覺原來呢，我哋係大多數嘅人呢，係好少用時間啦，或者係去用一啲精力咧，去了解翻自己人類嘅。即係我發覺人咁聰明咧，但係人咧係好唔了解自己，好唔了解翻人類。我哋永遠都係活喺啲概念度啊，活喺啲情緒入邊度啊。我哋係冇辦法睇到自己嘅喎。即係呢個可能就係人類其中一個弱點啊，就係我哋嘅盲點就係咧，我哋可以用一個好清晰嘅頭腦去睇身邊嘅一切啦。我哋認為好清晰嘅頭腦啦，去睇啲動物啊，去研究佢哋啊，去了解佢哋啊。但係我哋咧就真係自身咧就冇辦法去了解翻自己，因為可能了解自己咧其實係好恐怖嘅，所以咧有好多人咧唔願意去面對嗰一樣嘢。咁我覺得自己咧40歲前咧，即係20零歲開始咧，10幾歲開始咧就會好想去肯定自己啦，即係做好多嘢去肯定自己，話俾人聽你叻啦，話俾人哋聽我識得啲乜嘢啊，即係種種呢啲咁樣樣啦，貪靚啦，咁即係好多呢啲，我覺得應該係正常嘅。咁啊10幾歲咁就一直想話俾個社會聽，我係邊個，我識得啲乜嘢嘢啊，咁我有啲乜嘢成就。咁不斷去鞏固自己，咁即係呢樣嘢呢，我哋人類嗰個頭腦呢，就最中意我哋咁樣，因為我哋咁樣嘅時候呢，我哋就會慢慢將自己呢韞喺一個頭腦嘅監倉入邊嗰度啊。頭腦呢就會覺得咁樣係最安全，佢可以完全控制到我哋啊嘛，即係我哋唔會再去諗其他嘅嘢，我哋就係透過呢種咁樣嘅概念呢，就不斷去鞏固自己。我哋越鞏固自己呢，其實我哋就代表自己坐喺個監倉入邊度坐得更加穩陣。頭腦就係唔想我哋自由，就係最緊要係我哋喺嗰個 comfort zone 入邊嗰度去思維啦，去生活啦，所有嘢我哋嘅行為都係喺嗰個觸發點嗰度起步。但係當我過咗40歲嘅時候呢，我就開始會覺得，咦？好似唔係好多妥喎。咁我開始諗多咗，我開始慢慢咧就向內咁樣去睇自己啦。到底咩事呢？即係我研究多咗嘅時候呢，我就慢慢開始發覺，原來內在呢係一個領域呢，係我一直都冇去了解佢嘅。即係我哋一直都係喺自己嗰個頭腦啊、身份啊，我哋嗰個人哋所認識我嘅身份入邊嗰度去建立，不斷再建立上去啊嘛。但原來我哋冇發覺到呢，我哋內在好深層呢，其實有一個層面呢，嗰個層面其實係冇二元性嘅。即係有時我成日都喺度諗呢，啲女仔好中意化妝噶嘛，或者好中意用 filter 啊，成咁 post Instagram 啊，成乜都好啦，即係中意扮靚啦。咁好多時我哋就會覺得哇，好靚女啊，成啊咁。大家都知道其實好多女仔其實當佢唔化妝嘅時候啊，唔用 filter 嘅時候，其實佢個樣都唔係話啲咩靚女，因為我哋已經將靚女係定義咗喺化妝之後之上噶嘛。即係嗰個樣化完妝，我覺得佢好靚，呢個就係靚嘅標準啦。即係我哋人類變咗。
咁但係我有時會諗咧，其實嗰啲女仔點樣面對自己？即係有時我覺得好神奇就係話，佢慣咗用一個假嘅形象去示人嘅時候，而人哋亦都嗰個覺得嗰個形象係佢，佢慢慢咧，佢就會相信咗嗰個先係佢嚟嘅。咁當佢落咗妝嘅時候咧，咁嗰個人有冇受到滿足咧？有幾時會係滿足到嗰一個真實嘅自己咧？即係莫再講就係話，如果落咗妝之後嗰個不被滿足，其實背後可能仲有更多嘅我喎。即係嗰個只不過係我落咗妝嘅一個形象，我一個表象。但係喺嗰個樣嘅背後，其實都仲有唔同更加深層次嘅自己㗎嘛。咁其實我哋發覺就係話喺呢個年代入邊度咧，我哋越嚟越追求一個表面上嘅一個滿足啊。咁但係咧，你要發覺好多人其實咧，佢自己嗰個內心係好唔平衡嘅，即係叫做話點樣講咧？我真係有時講到呢啲咧，我自己都唔係好識表達。即係我發覺我哋就係不斷係喺一個好表面、一個係好虛假嘅層面嗰度咧，去包裝自己啦，不斷喺嗰個位嗰度努力啦，而得到一啲成就感啊。好往往嗰個成就感咧，其實係一個社會嘅遊戲入邊度啦。我哋定義咗乜嘢為之成功啊？成咁樣樣，我哋喺嗰個遊戲入邊度咧，不斷想去贏啦，不斷想去俾人哋好啦，嚟令到自己有啲成就感。其實嗰個只不過係一個不斷喺度對比之下得出嚟一個結果嚟嘅。但係我哋個頭腦咧就最中意我哋喺嗰個位嗰度去不斷鞏固自己啦。但係我哋發覺咧，原來人咧其實就好複雜嘅。我覺得咧，我哋人有好多唔同嘅層面要照顧到。我哋不斷去照顧緊一個好表面、好虛假嗰個位嘅時候咧，我哋忽略晒我哋背後好多啦。即係好多女仔咧唔化妝，佢唔敢落街嘅。即係已經代表咗喺嗰個層面度，嗰個素顏嘅層面咧，佢係唔夠膽示人，佢冇照顧到佢嗰個層面嘅感受咯。如果喺化妝唔化妝，再之後嘅一個層面，即係可能心靈啊、一啲內心上啊，如果完全冇去接觸過自己啊，冇喺靜靜地嘅時候，夜晚喺度同自己相處下咧，佢根本唔知道有嗰個領域嘅存在。咁所以咧，好多時我哋係叫做嗰個內心唔夠飽滿啊，個內心唔夠實淨。當我哋嗰個外在層面咧一滿足唔到我哋啊，一個對比之下，我哋唔能夠俾人哋好嘅時候咧，我哋可能就好容易會抑鬱啊，好容易會諗唔開啊，因為往往嗰個層面本身係滿足唔到我哋嘅，因為嗰個本身係不斷生滅嘅，即係你呢一刻好好，可能你下一刻對比其他人你又冇咁好，咁所以你個心情只不過會不斷跟住佢喺度上落上落上落咁樣，好似買股票啊咁樣樣。所以我哋要學習咧，我覺得我40歲後咧，我要學習緊咧照顧翻自己一啲比較內在啲嘅領域啊。所以我自己就少咗好多拍片啊，同人分享啊，即係每次想開部機講咧，我就反而覺得，哎呀，算啦，有咩講啊？即係我唔係變咗自閉啊，唔係變咗好驚人啊。係變咗少咗嘢想同人講，反而多咗時間自己靜靜地咧。有時真係坐喺個梳化度啊，或者行下山啊，即係同大自然接觸下咧，嗰個滿足可能係好大。即係我好中意有時咧放假同老婆去行山咧，行一日咁樣樣，可能其實咧兩個人行山咧，對我嚟講其實係自己一個人行緊嘅。我哋兩個一路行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極少講嘢啦，即係當然會有對答啊，會飲水啊，肚唔肚餓要唔要食啲嘢啊，攞啲嘢食啊，仲行唔行到啊，即係我哋會溝通啦。但係其實好多嘅時間都係自己不斷喺度掙扎啊，喺度行啊，咁又冇乜嘢諗嘅。咁所以我覺得行山或者做緊好專注做緊一啲自己想做嘅嘢嘅時候咧，嗰個 moment 咧其實係滿足緊自己內心嘅一個層面咯，我覺得。即係打個比喻啦，即係我成日想講嘅，即係寫低咗。即係我哋成日睇才子啊、蔡瀾啊、黃霑啊咁呢啲好叻嘅人啦，即係由細到大我哋都知道，佢哋好開心嘅人嚟嘅喎，大家都覺得佢哋好快樂啊、好成啊、活得好自在。但係你睇翻佢哋好專注啊，自己好開心嘅係乜嘢咧？就係啲自由啦，唔好咁多社會嘅捆綁啦，唔好咁多框架啦。飲飲食食啦，
甚至乎係我哋嘅角度係佢哋根本就全部鹹濕佬嚟㗎嘛。咁鹹濕佬呢樣嘢，嗱即係全部都係飲飲食食啊、鹹濕啊、即係溝女啊，即係好多呢啲咁樣嘅嘢。即係我哋用人嘅標準啊，即係現時我哋嗰個道德標準咧，我哋硬係會覺得唔應該係咁嘅，即係嗰個唔應該咁表露嘅嗰樣嘢，應該要係再收埋少少嘅。咁但係點解呢啲咁聰明嘅人咧，咁有智慧嘅人咧，往往佢哋就要咁毫無保留咁去做呢啲咧？飲飲食好嘢啊，食好飲好啊，溝女啊，點解要咁樣？就係因為我覺得佢哋係好明白到咧，人生入邊度有好多個層面要照顧，而佢哋唔會因為佢哋係出名嘅人啦、名人啦，要保護自己嗰個明星啦、成啦，而將自己變成另外一個人。佢哋反而喺呢個處境之中咧，佢哋更加了解到原來人咧就係要照顧到好多唔同嘅方面。佢唔會因為你哋對我嘅眼光而令到我要將某啲嘢收埋。即係當然有啲太過奇怪嘅思維，我哋會收埋啦咁樣樣。咁但係佢唔會太過咯。即係有時我哋人咧有啲道德觀念，道德係好嘅，即係喺個社會度咧，令到大家人類同人類之間相處咧比較安全啊嘛。即係我哋人同人之間都覺得人太危險啊。如果唔 set 一啲道德底線啊，唔 set 一啲法律咧，可能行出街就俾人懟冧咗啊，即係俾人強姦咗啊咁樣樣。咁所以咧有道德有呢啲咧係啱嘅，絕對係啱嘅。同埋我哋人都係需要一啲觀念啊，需要一啲概念去令到我哋 follow 噶嘛。如果唔係冇晒概念嘅情況下，我哋人個頭腦 function 唔到啦，我哋亦都會好焦慮啦，唔知點算啊，下一步點算啊？我哋都係希望人哋話俾我聽，我哋要點樣做，下一步就會點。我哋好希望係咁樣噶嘛，即係我哋個時間個人類睇到嘅時間一個直線就係話我哋要做一樣嘢，未來可能就會得到乜嘢。我哋好希望有一種安全感啊，即係人始終都係動物啊嘛，我哋會有一種缺乏安全感，所以就會有一種咁樣嘅因果關係走咗出嚟啊。咁但係你會睇到咧，聰明嘅人咧係唔需要掩飾自己太多嘅，因為嗰啲叫做食色性也。我哋往往好怕俾人哋咧嘲笑我哋啊，即係尤其是性愛方面咧，做愛啊呢樣嘢咧，基本上我發覺咧，即係你大家諗深一層啦，我哋唔知點解大家會喺呢個世界度啦，唔知背後有啲咩主宰啊，唔知有咩原因啊。但係你會發覺性愛啊、交配啊、繁殖下一代咧，直頭就係創造我哋出嚟嘅人啦、DNA 啊乜都好啦，係最想我哋要做嘅嘢。食嘢同屙屎咧，雖然都係緊要啊，但係食嘢同屙屎都係攞嚟保住我哋條命，係俾我哋去繁殖嘅。所以我哋人啊，尤其是男人啊、女人我唔知啊，即係永遠都係一個好強嘅性需要啊、性幻想啊咁樣樣。即係你會發覺基本上咧，一個男人咧，正常嘅男人咧，每時每刻咧都係想搞嘢嘅。我哋只不過係不斷去撳住自己啊，即係叫做話去掩飾自己。即係你話蔡瀾係鹹濕佬嘅話咧，我俾你全世界嘅人都係鹹濕佬。即係我成日有時同朋友講笑咁講，呢個世界咧，如果啲人輪流可以變成隱形人，即係全部人睇你唔到嘅，得你睇到人哋嘅。每人輪流一日嘅話咧，呢個世界已經變到好恐怖。即係例如我哋以前上網咁可以匿名嘅，即係你一匿名嘅時候咧，你就會發覺啲人講嘢啊，所有嘅行為咧，就開始會同你平時生活見到嘅咧唔一樣。因為當你做一樣嘢嘅時候咧，唔需要再顧及自己嗰個形象啊，唔需要俾人認得你嘅時候咧，嗰啲好原始嘅動物嘅本性咧，就會走晒出嚟。多咗時間去咁樣咯，即係叫做去了解自己多啲咯。即係而家，例如一樣嘢啦，譬如話有時我哋都好容易去討厭人哋啊，好憎某啲人啊咁樣樣，見到佢就乞人憎啊。你見到網上好多人無端端屌鳩一啲人啊咁樣樣，即係有時我會覺得咧，點解人會不斷要揾啲人嚟發晦氣啊，揾啲人屌下佢啊咁樣樣？以前我唔識嘅時候咧，我都會即係叫做好撚憎呢條友啊！即係有機會咧就鬧佢啊，講下佢壞話啊咁樣，係嘛？即係絕大多數人都會有呢種咁樣嘅傾向噶嘛。跟住咧，
過40歲啊，或者40歲前少少咧，我就慢慢開始覺得，咦唔多妥喎？點解我哋個個人都有一種呢啲咁樣嘅特質嘅？好多時我哋唔會唔中意一啲同我哋好遠嘅人嘅，即係佢做嘅嘢同我哋唔拉更咧，我哋唔會好話好憎佢嘅。通常咧，嗰個人同你可能係做翻啲相關嘅嘢啊，或者成啊，咁可能我就慢慢自己就了解到就係話，其實我哋人咧本身就係會有一種咁樣嘅保護自己嘅機制，即係覺得哇人哋好過我喎，我眼紅啊，即係最主要我眼紅，咁我就會慢慢咧就產生咗一種憎恨出嚟。其實之後你點樣解釋啊？哇嗰條友啊點樣衰啊？佢以前點啊咩咩咩，即係我哋可以講一連串嘅嘢去解釋自己點解會咁憎嗰個人。但係其實嗰啲都係解釋嚟嘅，只不過係我哋係產生咗嗰種咁樣嘅情緒，而不斷個頭腦咧再揾解釋嚟填滿翻自己，俾自己去安慰翻自己。會唔會啊？即係你睇翻其實全世界而家咧都嗰個對立性係好強嘅，即係我哋不斷都會揾去搲一啲人哋嘅嘢嚟話俾自己聽，點解嗰個人咁衰啊成啊？但係倒翻轉咧，人咧你有衰一定有好噶嘛，因為冇一個人衰晒噶嘛。咁佢點都係好啊，就係嗰個8分衰都有2分好啊，從來都唔會有人話嗰個人點樣好。會唔會即係你可能話佢好咯，但係唔會話去夾硬掘佢嘅好處嚟講。即係以前我識得個藝人，個藝人同我講好笑。嗱，如果咧我擁個阿婆出馬路咧，就第日咧傳媒就一定係播晒嘅，就係講晒嘅呢樣嘢嘅。但係如果我扶個阿婆過馬路咧，可能件事咧都會播，但係咧就唔會咁多人睇啊，唔會咁多人去想睇啊，件事唔會煲到咁爆啊。即係我哋人咧本身就係一種叫做我哋一種懦弱，我哋一種對自己嘅，我哋對生命有一種好大嘅焦慮。所以當我哋見到人哋好嘅時候咧，我哋好難過。其實因為佢鋥到我哋自己心中一種好唔穩定啊、好不安嘅嗰個位，所以我哋只可以去反彈，我哋攻擊啊！攻擊就係令到你嗰下忘記咗自己嘅懦弱啦，忘記咗自己嘅驚啦啊！你覺得啊，即係好似啲狗啊，俾逼到埋牆咧，佢點樣咬你？但係其實佢好驚噶嘛，逼狗埋牆，但係啲狗好驚嘅，隻眼啊，所有嘢佢嘅行為，佢唔係想咬你，但係佢忍唔住，佢就係一種獸性嘅咁樣做出嚟。咁主要就係咁咯，即係反而而家我覺得就即係正常要做嘢嘅時候，咪用翻正常嘅態度咯，社會嘅態度咯。但係除此之外咧，我自己反而係真係冇乜嘢去好多同人哋分享啊，因為我覺得我自己嗰個頭腦開始用咗另一種 system 去思考啊，或者去生活，就係話我以前咧就好確定自己諗乜嘢嘅，咁咪就咁咯，咩咯咁樣，即係好多人都係咁啊，尤其是香港人都係咁噶嘛，好醒目噶嘛。但係反而我而家冇辦法去確定自己嘅，即係冇辦法確認到自己係諗嘅嘢係真實嘅，因為我每確認一樣嘢咧，我個頭腦都總有一個原因去打翻沉佢。打翻沉佢嘅意思即係話，去話俾你聽，其實你好確認嗰樣嘢咧，其實喺一個深少少嘅層面去睇咧，佢又唔係正確嘅喎，亦都唔係事實嚟嘅喎。咁點解你可以咁肯定咁講出嚟咧？即係好似養動物咁樣樣咧，即係當我哋讀咗啲文章啊，或者有少少所謂嘅經驗啊，我哋覺得啲嘢係咁。但係嗰個只不過係某一個層面去講咯，即係當可能有啲人完全唔明點樣樣嘢啊，咁我哋去分享嘅時候，我哋會咁講。但係如果你再問深少少，自己唔攞出嚟講嘅一個層面咧，其實我係唔會肯定所有嘢嘅。即係時間又唔同啦，每個人嗰個研究啊，我哋科學又日新月異啦，即係唔同時間又有唔同嘅講法啊、説法啊。咁好似啲人做健身咁，日日都有唔同嘅 theory 出嚟噶嘛，點樣食、點樣瞓、點樣舉啊，日日都有新嘅嘢出到嚟嘅。即係變咗，其實我哋本身就唔會有一個事實，只不過係當其時比較似事實嘅係乜嘢嘢，咁我哋攞嚟講咯。所以當我進入咗咁樣嘅思考狀態嘅時候咧，我根本冇辦法去確定任何嘢，冇辦法確定任何嘢嘅時候咧，亦都冇辦法真實咁表達到好多嘢出嚟。
因為講乜嘢之中咧，我都總係覺得唔係嘅。呢個可能亦都係一種叫做一般人所講嘅諗多咗咯。但係你唔諗，你開始諗多咗嘅時候咧，你翻唔到轉頭嘅。即係你發覺真係每一樣嘢，過往自己好相信、好堅信嘅嘢咧，原來都唔係事實嚟嘅喎。咁點解我會咁肉緊咧？點解我會咁確定咧？咁主要今日就係想講呢樣嘢。咁啊，中意睇呢條片嘅朋友，希望你哋繼續支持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